臨時抱佛腳嘅腹肌版，我係唔需要對手嘅拳擊手。得，你唔好亂嚟大力啊！可以大力啲，可以大力啲。Hello，我係 Chloe。Hello，我係 Joe。Hello Sabrina，今日咧就同我嘅健身教練 Sabrina 一齊嚟體驗一下打泰拳。咁呢個就係唔使講啦，打泰拳嘅冠軍。我冠軍啫，咁咪唔係世界冠軍，我都想做世界冠軍啊！大家應該都知道 Sabrina 係一個健身教練啦，咁佢係佢嘅學生。我今日就要睇兩個邊個打拳有天分多啲，我就教下佢兩個睇邊個勁啲先㗎嘛。一個拳擊冠軍，一個健身教練，我呢個普通人有少少情何以堪。唔使驚嘅，我哋實會就下你嘅。唔係，我冇諗住同你打。啊，唔係同我打㗎，同邊個打啊？我同佢諗住，或者你哋兩個打，你哋冇啦冇啦，兩個打。啲咁靚，我哋費事打親佢得嘅。Sabrina 平時教課有這個 boxing 的課嗎？有，就是 Ollie Combat，它是動態的拳擊。咁如果我同佢打，咁佢打親我咁點？佢分分鐘勁過你啊！係咯，佢冇參加比賽咋。Oh my god！我哋就開始啦。開始。開始。咁我哋而家咧嚟個熱身先，因為咧你做咩運動咧點都要有個熱身嘅，5至10秒。拉，真係拉下呢度。咁咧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，做呢個拉下呢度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拍片嘅時候咧要影到個腹肌，咁所以我決定而家咧就我去練下個腹肌先，有呢個腹肌啊嘛，其他嗰啲熱身咧都係即係呢個先係認真嘅。仲有嗱，頭先啊 Sabrina 同我講抱佛腳，你剛剛做的。臨時抱佛腳嘅腹肌版。好，我嚟試下先。我要做一個手工。1、2，係啦，你個人咧，個身咧，你剛剛是哪一個腳？個身轉呢邊，隻腳去嗰邊。突然間識咗啦。這隻腳跟這個手。係啦，啱啦，大動作啲，係啦。我以為自己已經好大動作。係啦，好似嘅。擘大隻腳，咁樣拉下先嗱，就當5秒啦。2、3、4 ，and then 落，係啦，又係一拉下，再慢慢翻你嘅右邊。咁咧，而家筋咧就拉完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個熱身嘅咯喎。熱身咧就可能有少少攰，因為你真係要熱咗個身，你先至可以打嘅一個好嘅拳。好，好，我熱咗啦。呢個學生咁懶嘅學生，我而家教你哋嘅點樣整個 1 2 先，好唔好？泰拳咧，點解你要咁樣開啲咧？係因為你要有平衡。你打咩拳其實都要平衡，因為咧，如果你踢腳咧，如果你咁樣，你踢腳咧。冇平衡。誒，好像我同我平時差唔多。呢隻手咧點都要擺佢咧，因為要保護你自己塊面。呢隻係啦，呢隻上嚟係啦 ，good very good girls。OK 1 2。等，我隻腳未得。後面腳放鬆，就是你要可以堅持。你唔好咁硬，隻腳唔好擺咁，唔好擺，放鬆好似跳舞係咯，好似跳舞咁樣啊嘛。佢 OK， 打得幾好，幾好。嗱，而家 1 2咧，大家都學識咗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你個膝撞。我未覺得自己學識，佢就話學識咗。膝撞咧，又係咁樣擺裝，呢一隻腳伸去前邊，翻嚟，係啦，跟住翻嚟。你係咪企穩啊？係啊。係咧。係喎。係咧，企穩。所以你要，翻嚟。佢哋太勁啦，咁
佢做一下就啱咗，咁我點啫？我冇可能咁啊嘛。要不然這樣係啊，其實今日係兩個教練教我一個學員咯。好，係啦，翻嚟，其他調運啦 ，OK 啦 ，good 啦。我忍住嘅啫嘛。啱噶啦，啱噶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係快嘅，因為你慢你係會見你。係咪要諗呢度有一個敵人喺度假想佢？就當我係一個敵人，就當我。唔好打出嚟。這個動作是不是要到我以後？對。我看他已經進階了，你直接示範吧，直接示範，直接示範嘛，進階。我不要，我不敢。擺動作，唔好跳，千祈唔好跳。我係一個唔需要對手嘅，都好容易俾人 KO。我係唔需要對手嘅拳手。你係有。左手還是右手？右手，右撇子。我們一直都搞反啦。你哋右腰咧，呢隻腳喺前邊，呢隻腳喺後邊。你這個很不穩，是不是？其實都唔關事嘅，我換翻隻腳我都係會企唔穩，係人嘅問題。唔，準備你唔係。這個記得嗎？這個屁屁往前頂的感覺。而家你就好似行路咁樣啦，一隻腳失重翻去 ，then 1, 2, 3, 4。你不行啊 ！Try 咗，最尾個動作就係揚。好難喎。你又要我也覺得這個很難。你要先上嚟再掟出去。係啊，好，係啦，啱都 OK 啊，都 OK。係啦，係啊，啱啊 ，good，係啊，啱啊。好似呢個動作順啲。係嘛？係啊 ，good。喂，試下失狀。失狀得，嚟，係啦，失狀 ，good 嗱。有個人就得咗。唔係跳一下，係啦，跟住失狀 ，good 係啦，有個人你係做得幾好係嘛？係啊。頭先冇人係啦，正常㗎。得了，小心合作。good。他故意小力一點。good。OK， 呢個係另外一個動作。OK， 我哋而家做多一個動作就係踢難踢，呢個就係難啲㗎啦，就係你要咁樣踢，係啦 ，good。要啊。good。得，你唔好亂嚟大力啊！咁咧，我哋而家嚟個快嘅熱身，我哋就用晒頭先我哋教嘅你嘅嘢咧，去做一次，做10下，10，好，做，1 2 1 2 1 2，啪。1 2 3 4 5 6 7 8 2 2。唔好跳。呢個係入，踢之後咧。就係踢1 2 3踢，咁我哋嚟一次。唔係做完啦咩？未，學拳就係咁辛苦㗎啦，要減肥，要增肌，就要咁樣㗎啦。好，咁我哋數3、2、1，開始 go。10聽 OK，1 2 1 2，1 2。10而家跑，1 2。上啲，上啲，5 6 7 8 9 10，而家嚟，1 2 3，而家踢咗，1 2，係啦，好，今日多謝晒，我哋到呢度先啦。我怎麼還沒有感覺？我先去跑個5Kg 吧。那你去跑吧，我在這裡等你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你打開隻手，你咁樣打開隻手，因為呢隻手指咧入嚟呢度。哦。入晒。而家你試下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睇下佢頭先學到個1 2啊、失狀啊嗰啲啊，哇已經上嚟喎！我哋而家試下個1 2先，1 2，哇有啲力度喎，嚟第一次1 2，
先力喎，嚟温度。要握拳，是要握紧，不然很痛。你就錯咗，哦。你就錯咗，所以你係要望住我個把嚟打，冇打歪咗佢。One two three，失蹤，知道失蹤好耐啦，失蹤，失蹤。咁高嘅。同埋咧，我哋打拳咧，同埋咧，我哋通常打拳咧會綁好啲頭髮嘅，你睇啲頭髮遮住晒佢。喺度。感觉是对自己不是很利，是啊，可能也许拴的那个头绳对掉了。头绳。係啊，喂，記住你打嗰陣時唔好。你冇咁樣打你，好似頭先嗰個 one two one two，失蹤，喂，失蹤。好，冷靜，唔好追住我嚟打我。我哋嚟個組合，一個 one two，跟住失蹤。個狀係 one two，試下失蹤。試下 one two，one two，one two three，one two three，knee。喂 ，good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再繼續2、3、4、5、6，可以大力啲。好，我哋嚟個5個踢，踢5下，快啲踢5下，跟住快啲1、2、3、4，好，嚟，10下，有少少攰啫，我諗住唞下飲啖水，佢哋未夠喉要繼續咯。1 2 kick 2 and 1 2 1 2 4 one more kick kick 10 1 2 3 4 5 6 7 8 9 10 kick 5 1 2 3 4盡量打個肚，係啦 ，good， 你可以周圍走，係啦，你 one two 打肚 one two 呢隻手先，係啦，你 one two， 我驚你打。我唔打，係啦，盡量，係啦，同埋咧，我哋通常咧練機咧點樣練機咧？其實攞擘大隻手，跟住我哋練腹肌啊！我哋好多時都唔痛㗎，唔痛，一定唔痛，我哋會咁樣。KO。試下練機，我哋咁樣，咁快啲。但係咧，我哋通常咧係好大力㗎。我哋平時咧，我哋男仔企喺度咧，通常都係咁樣㗎。我哋咪忍住咯。你唔會嘔啊？哇！你都幾大力喎！好，而家Jo咧就諗住教我哋3個女仔可以用到嘅自衛防身術咁嘅嘢啦。我哋呢啲鹹濕嘅行埋去咧，佢哋點樣可以防完丁走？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假如我喺埲牆嗰度，我點樣可以走？不會危險。冇。跟住就捉住佢條頸啦。哇！點解我揸住呢隻手你要走嗰邊咧？因為咧，如果呢隻手咁樣揸住咧，你走呢邊咧，你係走唔到嘅，因為你係一個人對4隻手指，同埋一個人對1隻手指，係邊個會好啲啊？對1隻手指。係啦。你想攬住我啊？No。係啦，拍。呼。係啦，呼到好大。你打唞唔到氣啊？哦。你拍。哎呀！你拍之後你可以啊。哎呀！痛。爆就得。
跟住你咪拍，然之後咪走，一拍哎呀，你就即刻走，拍咁你咪可以一嘢做，跟住咪即刻跑。第二個動作咧好簡單嘅啫，呢個非常之簡單。當我係一個鹹濕佬，諗住行埋嚟捉你嘅話咧，跑啊！我唔係鹹濕佬。頭先我教你打拳啦，好簡單做到嘅啫。褪一下，踢，走。嗱，假如真係，喂，妹妹仔，一下，嘣，走。單腳褪後。單腳。哇！即刻你中意點樣做？佢係咁樣嘅手。你點樣打佢都得。試一試。妹妹仔。哇！即刻就係啦。首先係扮無辜。扮無辜，如果唔係你，你做咩打你啊？對唔住大佬。哦。即刻走。我 feel 到有風啊！一踢呢度有風。第三個動作就可能難少少啦。呢一手扭嗰邊，呢一手推嗰邊，跟住呢個 hips 上。我要去哪？但係你個 rip 咧一定要咁樣頂完之後咧，試一下吧。咁樣拉佢出去，跟住推趌起佢。你捉住先，捉住好快，捉推。係啊，呢隻拉，呢隻拉，呢隻推，然後臀腳。哇！你呢個動作你即刻起身跑都得。啊！即刻起身跑都得。不來了。你拱完佢之後，你即刻起身跑。咁今日 thank you 阿 Jo 嚟教我哋打拳啦，好正啊！其實成個體驗泰拳我幾中意咯。咁我覺得係一嚟係力量啦，同埋亦都係你會做呢啲叫有氧運動。都叫係咯，有氧運動你會爆汗啦，同埋我覺得有一個我好中意嘅咧就係專注力，因為其實你要冷靜少少諗下佢喺邊啦，你要點樣打佢啦，你係用乜嘢動作去打佢，呢個我係會幾中意嘅。Sabrina， 這個跟你平時教那個，你覺得這個好玩一點嗎？不太一樣，這個會有一點目標性，然後就會稍微更有趣一點。咁啊，其實我又唔係啲教嗰啲即係可能唔係教打拳嘅，你自己比賽嘅。我自己比賽教拳我都有教，但係咧我唔係教嗰啲點樣去防佢就點樣去防嗰啲鹹濕佬咧，咁啊可能我整得唔係好靚，唔係好好咯。不過我識嘅嘢我就會教咯。可能會防得阿 Jo 先啦。我完全唔係鹹濕佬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條片就到呢度啦，你哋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G，同埋佢哋個 IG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